4200有齊雪櫃、家私，仲有閣樓，呢個華豐豪裝工作室係咪大癲咗少少先？Hello， 我係 Tommy， 今日帶大家開箱葵涌華豐工業中心。一嚟就見到專屬獨立信箱，而且公共空間同走廊裝修得好靚，仲有冷氣開放，成個氣氛勁高質啊！大門用咗密碼鎖出入。一入嚟就見到 pantry 位，連電掣位都整好晒，最正係連雪櫃都提供埋俾你啊！樓梯位仲特別做咗儲物櫃，空間利用率簡直係天花板啊！現場連台凳都一早同你準備好晒，真正做到即租即用。行上閣樓嘅樓梯亦都好闊落，行上去穩陣而且安全。閣樓可以用嚟做額外嘅儲物空間，整齊又實用，而且成個單位一早已經裝好晒分體式冷氣機，風力夠晒涼爽啊！樓層洗手間同埋淋浴間亦都有專人定期清潔，保持得超級企理乾淨啊！衛生方面完全唔使擔心。呢度建築面積150尺，租金只係4200蚊，包埋差餉地租同埋管理費㗎啦，性價比真係大癲啊！心動嘅話就快啲聯絡我哋睇場啦，拜拜。